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中環一間好多人評論嘅高級中餐廳啦。主打咧係精緻嘅潮粵菜，但我發現咗佢咧有個神級嘅優惠啊！極品潮粵全日套餐原價咧係2300蚊㗎，而家限時優惠咧係1699蚊一位啊，兩位起。到底咧佢裏邊有啲咩食啦？係咪真係 CP 值咁無敵呢？我哋而家咧即刻試俾大家睇。開始嘅前菜咧，你睇下幾精彩。首先咧就係新鮮嘅生醃菜頭。清脆鮮甜，仲帶少少微酸，好爽口，解膩㗎。水晶象拔蚌果凍，哇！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又軟滑啦，又彈牙，保留住海鮮嘅原味，而且仲唔腥添。陳皮果肉又軟啦，又香濃，而且咧仲有啲陳皮咧喺度提鮮，哇！入口咧簡直就係回甘啊！百香果爆豬球，入口嘅時候咧清新爆豬，絕對咧係米芝蓮級嘅開胃菜。哇！主菜嚟啦，幾精彩啊！燕窩陽鳳翼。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外脆內軟，哇！而啲燕窩咧吸收晒啲精華，簡直就係 juicy 啊！入口咧係即刻融化嘅感覺。紅燒大包翅有兩兩半㗎，佢咧好濃汁啦，入晒味啊！而且咧膠質豐富，大包翅咧超足料，又大啦又多，仲好粗添啊！簡直就係鮮甜暖胃啊！金香汁脆皮寮心，甜甜酸酸辣辣地，皮脆肉彈，而且咧嗰個蝦蓉咧甘香撲鼻啊，口感咧非常豐富。呢個味道咧好特別，指甲留香。鮑汁20頭南非吉品鮑魚，哇！食落去嘅時候咧係又腍又軟又多汁，而且咧入晒味啊！味道簡直係奢華。所有嘅菜品啦都係手工啦同埋新鮮，好考功夫㗎。而家咧好難啦做到一啲咧咁出色嘅菜品啦。今餐咧真係好奢華，好享受。葱油薑絲蒸魚。鮮嫩啦、彈牙啦，而且真係好滑啊！仲有咧好香嗰個薑葱嘅味道啊，仲保留咗咧魚嘅鮮味同鮮甜。潮式涼瓜腩肉呢個家常菜咧非常之精緻啊，而且咧清爽解膩。食落去嘅時候咧又軟又腍，入晒味啊！苦瓜咧仲有少少嘅苦，仲可以提鮮添。魚翅撈飯咧就睇得到啦。今日咧我就第一次食魚翅撈飯，魚翅咧係有少少脆口啊，佢呢度咧係有少少焦啊。食落去咧好特別嘅感覺，而且啲飯咧入晒啲鮑魚汁味啊！哇，簡直係大滿足，好食到爆炸！食埋個甜品咧，咁就真係完美啦！燕窩紅豆沙嗱，上菜嘅時候咧，非常之有儀式感㗎。燕窩啦滋潤養顏，而且咧紅豆咧好香濃啊，甜而不膩。佢咧係冇渣㗎，哇！呢一個咧簡直真係咧好有心思。呢個套餐咧，簡直就係奢華得嚟，仲好有水準。無論前菜主菜都一樣咁好味啊！1699蚊就可以食到咁好啦。記得 book 位啊，兩位起咧就可以 book 㗎啦。CP 值簡直係無敵啊！快啲嚟試啦！頭先咧我見到咧好多人咧買外賣啊，我啦都忍唔住叫咗個外賣帶走啊！記得留言啊，仲有俾 like 同 follow 我，下次再介紹多啲餐廳俾大家。拜拜。